好 old school 喎。咁張床呢，就都 OK 嘅。呢啲拖鞋好似係《監獄風雲》入面嗰啲拖鞋咁，煎麵汁嗰片叉燒嘅，非常之好食。早晨，我係 Tony。咁而家嘅時間呢，就係4月啊，咁適逢呢，大阪嘅世博開幕啦，再加上櫻花季啦，咁大阪嘅酒店價錢咧就比淡季咧係貴咗差唔多2至3倍㗎。不過咧，今日我哋同大家開箱嘅咧就係全大阪最平嘅膠囊旅館。咁啊，不過咧上網睇佢哋啲相咧都有少少恐怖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出發！咁我喺上網訂嘅時候呢，即係睇到佢哋呢啲網上圖呢，其實已經對佢哋嘅內部已經有一定嘅了解㗎啦。因為呢，而家係4月頭啊，呢個櫻花季再加埋大阪世博呢，所以大部分大阪嘅酒店價錢咧都非常之貴嘅，比起正常可能2、3月嗰陣時嘅價錢都起碼貴咗一個 double。咁過到嚟呢，佢哋個門口就係咁樣㗎啦。呢一棟嘅建築呢係非常之舊㗎啦，我諗40、50年走唔甩。咁我諗咧呢度以前係開過嘅，咁跟住可能係有人接手或者佢重新再開過咯。咁所以有啲咁樣嘅牌喺門口嘅。呢度就係叫做 Asahi Plaza 朝日廣場啊，應該係咁樣譯。同埋呢，佢哋係只係 for 男性嘅 Men's Only。咁行去心齋橋大概係7分鐘啦。一晚呢就3000 yen， 咁入面有 SPA 同埋 sauna 嘅。咁我哋就 check in 啦。好，入到嚟就係咁樣嘅，跟住要除鞋㗎啦已經，跟住呢，就將啲鞋擺入 locker 入面啦。塞唔落嘅。咁另外呢，呢度係有擺篋嘅位嘅，咁我已經其實提早已經擺咗我篋喺度㗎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啱啱好係3點鐘 check in 時間啦，非常之多人嘅。check in 完呢，咁就可以入嚟 locker 呢度，就係咁樣嘅。哇！我哋139就呢個，哇，好 old school 喎。咁打開咗 locker 呢，就係咁樣噶啦，一個細 locker 咯，冇乜特別嘅。咁我擺完啲嘢入去就係咁啦，都可以塞到個背囊，跟住塞到件羽絨背心咁樣嘅。咁仲有啲位嘅，塞多2、3件褸其實都得嘅，我覺得。跟住呢，就同大家睇下住嘅地方啦。我哋住嘅地方喺2樓啊。咁另外 locker 呢度呢，都有啲係俾錢嘅 locker 嘅，可能如果有啲大件啲嘅行李呢，想安全啲呢，就擺喺呢啲大 locker 入面。每一日150 yen， 咁有唔同嘅 size 嘅，呢啲大啲就300 yen。咁如果唔搭 lift 嘅話呢，行樓梯都 OK 嘅。好，2樓由 B1、B2、1、2、3，即係 total 有5層嘅。3樓就係房咯。咁一出 lift 呢，左邊係有個 common area 嘅，咁都可以坐到20、30個人嘅，有啲 sofa 啊，跟住有啲台凳咁樣嘅。另外有啲咩設施呢？熱水爐啦，可以沖杯麵食啦。咁跟住就係微波爐，咁就冇啦。咁另外側邊呢，有個 smoking area 可以食煙嘅。另外佢入面有個廚房啊，但係唔知應該就冇開㗎啦廚房。咁跟住呢，就同大家入去望下我哋住嘅地方啦。哇！喺2樓呢度係有幾多張啊？差唔多300張床啊！俾大家望下個 floor plan。咁就入去睇下我哋住嗰間房啦。咁揾一揾我哋間房喺邊先？呢條係走廊。201-226，好，揾到啦。B127去到142。咁過到嚟呢度呢，就係咁樣噶啦。開燈先。好，咁上到嚟啦。咁呢度呢，有部電視嘅，但係唔睇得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有一個咁樣嘅位置啦，可以擺下啲銀包啊、水咁樣嘅。跟住呢度就有個 panel， 不過 panel 呢，就係應該係電視嗰啲掣嚟嘅。咁下面呢，仲有2個掣嘅，一個燈掣啦，一個就應該係風扇掣嚟嘅。咁另外呢，呢度有得扭嘅，咁就較光暗嘅掣啦。咁盞燈就喺上面嘅。另外呢度就有個通風位，啲風都夠大嘅。咁側邊呢度呢，就有2個咁樣嘅窿仔，都可以擺下啲
手機銀包咁樣嘅。咁呢度有個插頭，咁呢度呢就有一塊鏡，咁就冇啦，一眼睇晒㗎啦。咁張床呢就都 OK 嘅，唔會話好硬咁樣，正正常常咯。咁另外呢，被同埋枕頭呢都係已經即係鋪好晒㗎啦，唔使自己再鋪。咁另外就有一套館內着嘅衫啦，有衫有褲咁樣嘅。咁同大家睇一睇個廁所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就係咁樣，非常之多嘅拖鞋擺咗喺地下。呢啲拖鞋好似係監獄風雲入面嗰啲拖鞋咁。就有一排嘅尿兜啦。另外呢度咧係有個踎廁嘅，智能馬桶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咁啊有4格啦，都乾淨嘅，其實係啊，同埋係冇臭味嘅呢度。咁另外洗手盤啦，佢哋全部都唔同嘅，一個係咁樣開嘅，一個就咁樣開嘅。都冇乜見過呢啲咁樣嘅水龍頭。咁廁所嘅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咁樣噶啦，即係刷牙洗面嘅地方咯。咁都有12個位度嘅，咁全部都係有自己嘅洗手盤啦，有風筒啦。咁另外呢，都有啲搽面嘅 lotion 啊，同埋佢哋呢度呢係提供埋牙刷同埋剃鬚刀嘅。咁呢啲都係一次性嘅啦。咁呢度咧都係乾乾淨淨嘅，即係大家睇到唔會話好撈教、好污糟，但係純粹係舊咗啲咁樣咯。好，咁就同大家睇一睇咧，呢個 Asahi Plaza 附近咧，其實係一個乜嘢嘅地方啦。前面其實就已經係美國村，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過一條馬路咧就係橙街啦，即係 Supreme 啊。即係潮流街咁樣啦，大阪嘅。咁而右手邊呢，就係御堂筋啊，即係大丸啊、Parco 咁樣嘅。所以咧呢度其實都可以話係大阪嘅中心位置㗎啦，非常之方便嘅便利店啊，或者餐廳啊、商場啊，都係可以話係應有盡有㗎啦。所以以地點同埋配套嚟講呢，係非常之好㗎啦，即係要乜有乜㗎啦。夜晚肚餓都唔驚話冇地方買嘢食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話過橙街一條馬路要幾耐呢？快嘅話，我諗1分鐘啦，非常之快就到咗呢個橙街啦。咁今日係閒日啊，星期4，咁所以呢，就都唔係話好多人咁樣嘅。咁喺佢哋嘅對面呢，有一間叫做雀嘅煎麵鋪啊。好，咁入到嚟呢，都係用點餐機落咗單先啦。咁啱啱點餐嘅時候呢，入面都有人等緊嘅，所以喺出面大概等咗10零分鐘，咁就可以入嚟坐低食啦。咁佢哋都係主要食煎麵嘅，有鹽味煎麵同埋辣味嘅煎麵咁樣咯。咁我哋揀咗1250嘅煎麵，咁係有埋叉燒喺入面㗎啦。咁坐低咗之後呢，台面嘅 setting 都係好簡單㗎，筷子跟住有啲調味料、黑椒啊，跟住有濕紙巾咁樣咯。因為呢間雀呢，平時經過呢都見到好多人喺門口排隊啊。咁而家差唔多佢哋下晝落場時間呢，差唔多4點半佢哋會落場嘅。而家係4點到，咁所以就少啲人喺度等，就可以試一試。咁啊，我碗嘢到咗啦。好，咁啊，試一試個麵啦。個麵咧係粗麵嚟㗎，睇落就好彈牙。跟住咧，佢哋個湯係咁冇煙嘅，所以一定係熱辣辣嘅。咁另外咧，個麵入面咧都有一片大嘅叉燒啦，同埋一啲嘅筍咁樣嘅。原來係2片叉燒個煎麵汁入面就薄薄地嘅，但係都夠大塊嘅呢個。煎麵汁嗰片叉燒咧，非常之好食。佢係瘦肉嘅位置咧，都完全唔蟹嘅。咁佢呢個嘅煎麵汁咧，係一個海鮮同埋豬骨熬成嘅一個湯底嚟嘅。咁啊，佢係啱啱好，我覺得即係佢撈埋個煎麵一齊食咧，唔會話好鹹咁樣。試一試個筍，筍我就覺得正正常常啦，因為佢有少少硬，我覺得啲硬咯，就唔係話超硬咁樣嘅。跟住咧就試一試麵上面嗰嚿叉燒啦，都有2大嚿啊，超大嚿啊！呢個係同埋厚切㗎啦，都係。哇！佢個叉燒都真係做得唔錯喎，即係咧就咁。大家睇到咧，即使係瘦肉咧，都係好易咬嘅，唔會話勁蟹咁樣咯。跟住咧，試一試隻蛋啦。
咁隻蛋呢個溏心效果就唔係話好勁，不過呢，佢又輕輕咁樣調味咯，我覺得都好食嘅。呢間真係唔錯喎，1250都味道啊，同埋佢啲嘢食都真係 OK， 我覺得。因為呢間呢，我真係經過咗好多次㗎啦，呢1-2年，起碼幾十次，都成日都見到有好多人喺度排隊。咁同埋咧落完單之後咧，俾張飛仔 staff 嘅時候，佢會問你想要200g 定係300g啊？咁我啱啱嗰個份量係200g嘅，咁所以咧食到最後個煎麵汁咧都仲剩翻少少咁樣，咁所以大家就可以300g 就應該都食到好飽㗎啦，可以。咁向橙街嘅另外一個方向行咧，就係裕塘根。咁喺呢度咧有個叫做裕津宮啊，同大家入去望望先。有啲櫻花都開咗㗎啦，咁啱櫻花季。都幾靚啊！呢棵我早幾日經過都望過，影過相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哇！呢度仲大棵，不過就唔係話好多棵咯，但係叫做喺市區入面咯。呢個裕津宮都係，所以都方便嘅。如果嚟嘅話，好咁而家呢，夜晚11點啊，我哋出去拍完片，翻嚟旅館附近。咁夜晚呢，就明顯剩翻好多啦，即係基本上90%鋪頭都閂晒，得翻啲便利店開緊嘅啫。咁我哋呢度呢，有間 Lawson。跟住咧，呢度有一間 Family Mart 嘅，都係行30秒到噶啦。咁而家就去買宵夜食啦。咁 Lawson 呢邊咧就係向美國村嘅方向行就係噶啦，都大間嘅呢間。有時週末經過呢間，其實都好多人喺門口飲酒咁樣嘅。咁就食我哋好耐冇食過嘅杯麵啦，我至愛一環蝦麵，跟住咧再買多少少嘢啦。咁呢度就整件炸雞啦，辣嘅259yen。買完出嚟啦，跟住咧就去買 Family Mart 買支嘢飲就上翻去啦。我係想飲呢支，之前飲過，不過好耐冇飲啊，蜜瓜呢支。咁就好方便啦，呢啲自助嘅機自己搞掂得㗎啦。搞掂翻歸，因為咧聽朝早要早起身啊，所以咧就要早啲沖涼瞓覺㗎嘛。希望12點前可以達到上床。咁我哋咧而家換一換件館內服先，跟住再出嚟食嘢。沖完個杯麵，等佢熟啦。咁而家咧11點鐘到啦，就都坐到一半嘅。呢度有埋電視睇嘅，佢呢度嘅感覺咧，好似睇緊以前港產片嗰啲黑社會焗完桑拿，跟住喺個 common area 嗰度吹水咁樣咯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個地下就可能有少少嘢食咁樣咯，即係啲碎碎咁樣，但係就唔係話好污糟嘅，即係可能咁啱跌咗落地咁樣啫。同埋好重要一樣嘢咧，係呢一間嘅膠囊咧係冇 WiFi 嘅。我諗冇 WiFi 係其中一個佢可以做到咁平嘅原因啩。好，咁應該就食得啦。呢個我哋食過2次㗎啦，大家應該睇過我臨空城嘅片就應該唔陌生㗎啦。同埋咧，佢哋應該係淨得Lawson 嗰邊有得賣咯，即係 Family Mart 七仔係冇嘅呢個一環。咁佢哋咧仲有一包咁樣嘅類似蝦油係嘛，就擠埋落去。哦吼！同埋咧，雖然呢度全部都係男人啊，但係咧係超級靜噶。即使有啲人喺度，即係 friend 2個人一齊坐咧，都係好細聲講嘢咯。所以係除咗冷氣聲之外咧，聽唔到有任何聲嘅。其實係試一試呢嚿辣嘅炸雞，超級腍 juicy 嘅。哇！不過有少少辣。係真係有少少辣嘅，佢係，不如試一試個麵啦。食呢個麵咧，一定要同埋佢個湯一齊飲，個湯先係精髓。佢其實就係蜜關奶咯。咁另外咧就有好多嘅果肉喺入面，不過有少少甜咯。哇！好飽。沖涼瞓覺，咁沖涼嘅地方呢 B1 同 B2 都有嘅，同大家落去 B1 望咗先，行樓梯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就係 B1，咁過到嚟咧都有一個少少地嘅 common area 嘅，再過咧就一啲咁樣嘅
類似梳化床咁樣可以睇下電視嘅。不過呢，4部電視入面有3部都壞咗。咁呢個呢，就係 B1 嘅 common area。另外呢度呢，有間漫畫房喎，呢啲係咩嚟㗎？林琴風物，應該都好多年㗎啦呢啲。咁呢啲凳呢，就咁睇落都唔係話好殘嘅喎。咁呢度呢，就係 B1F 沖涼嘅地方啦，咁就唔影啦，就係咁樣嘅。跟住入面呢，就應該有焗桑拿同埋有個細細地嘅浴場咁樣嘅。咁另外呢，都係一個咁樣嘅沖涼房啊，即係 shower room 咁樣，就唔係浴場嚟嘅。咁再落 B2 同大家望一望啦。B1 呢度就應該差唔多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去 B2 嘅。哇！落 B2 就係呢條樓梯啦。哇！俾大家望下，好似拍緊日本嗰啲恐怖劇咁喎。不過其實我去過嘅，就唔恐怖嘅。B2 呢度呢，就有好多個 locker 可以裝自己啲衫啊褲啊咁樣嘅。跟住呢，呢度就有啲鏡啦，可以吹下頭、洗下手咁樣，洗下面都得嘅。咁跟住呢，入面就係沖涼嘅地方啦。咁都係唔影啦。咁就係咁啦。B2 就唔係話好大嘅，比較大嘅範圍都係沖涼嘅地方。咁有桑拿，咁同埋呢有3個池可以浸嘅。但係最大嗰個池呢就壞咗，係啦。就係維修啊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呢，佢隔離亦都有啲好似澡堂坐喺度沖涼嗰啲咁嘅位置咯。咁就係咁樣啦。B1 同 B2。好，咁就 check out 咗呢間 Asahi Plaza 啦。咁我都住咗10日到嘅。其實如果你話以百零蚊呢個價錢，可以喺世博加埋櫻花季呢一個時段去住到喺大阪呢，我覺得都冇乜好挑剔㗎啦，100-5蚊到。咁另外咧，瞓覺嘅地方咧都 OK 嘅，即係唔會話啲床啊或者枕頭好差咁樣。我覺得 OK 唔錯，都好瞓嘅，每一日都。另外佢哋嘅位置都非常之好啦，好方便啦，即係行1-2分鐘就到魚塘根，跟住行一陣就到橙街咁樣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就歡迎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再次多謝支持我嘅通粉們，拜拜。